藥名俾佢啦，咁我就發現我揾唔到啦。咁我又本來想講咗啲名咧，即係表示唔使等啦咁樣。但係如果講就代表嗰啲人生雞眼，我又唔想暴露人哋身份嘛，好尷尬啦。點翻首歌俾你聽啦，例如阿慧晶啊，對唔住講咗添啫。哎呀，都話唔講啊，冇啊，即係嗰啲人攞。即係我哋係即係想覆翻，即係比較特別啲啊嘛。我知，我覆翻以下呢啲聽眾，即係你同啲雞眼咧，我哋幫你。係啊，刀片或者我哋即係幾刀片喺嗰個會有信封嗰度，或者買副啤牌拎嗰啲52張槍攝一槍落去咁啊！好核突啊呢個人！講起呢個聽眾來信咧，我近排咧就收到好幾封，係好幾封信。哇！你啲受歡迎程度跌得好凄涼喎！近排咁而家先收得好幾封嘅，即係一日之內收到好幾封。我淨係今朝早收咗好幾。尋晚你已經睇咗成晚冇出聲，仲睇啊！我佢睇嘅時候都係咁嘅。係啊，有你唔好嘈住我啦。尋晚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就係佢哋話咧，佢話唔該啊，唔該月光光成人幫啲幫主啊。唔該。嚇，你哋啲英文好就好啦。佢話但係聽嗰啲唔係個個都咁程度好嘅。Really？唔該你哋，sorry，講完啲英文咧，就作下啲解釋。哦。好似佢話嗰次真的係，就好似佢話約呢個風雲咧，風雲嗰下咧，咁就講起話。我明知，我話俾你，我明知有啲人實關我事喎係嘛？聽㗎啦。關唔關我事啊嗰次？嗱，我都唔記得咗。風雲我都同佢傾過幾次計啦，點知？都係 A 咯 ，A 錢啊 B 咯，C 咯 D 咯 D 咯嗰度啊。咁佢唔係佢話譯唔到喎嗰啲。唔係呢隻譯唔到，而係佢話講緊話啲美國嗰啲 slang，好似話咧，即係俗語啊，即係話就係為佢鼓掌咁樣啦。咁 did it 咁啊講咗話即係唔係話打咁，但係跟住又冇講到個真正意思喎。即係好似我哋個而家感覺咯，行開咁咯。明唔明啊？滾開咯！